呢個係一個浮燈城嘅故事。浮燈城每年都有一個好重要嘅節日，就係天燈節啦。每家每戶喺呢一日來臨之前都會製作天燈，咁樣就可以將祝福同埋想傳遞俾亡者嘅信息，透過天燈送到天上。莉娜、小東同達達都喺度趕工製作佢哋今年天燈節嘅天燈。小東中意食魚，佢打算整一條可以飛上天嘅魚。達達就中意種花，所以決定用花去裝飾佢嘅天燈。而莉娜，佢好似唔係太開心咁喎。我今年嘅天燈想整俾婆婆，但係我已經唔記得佢中意啲咩。小東同達達都好努力，想令莉娜開心返。呢晚，莉娜一直喺度諗，到底婆婆中意啲咩？而達達隨口問咗一句：如果你婆婆就喺你面前，你有啲咩想同佢講？我想話俾佢知，我過得好好。莉娜好似突然諗起啲嘢，起身走咗出廳。就係咁，莉娜將自己嘅開心回憶整成咗獨一無二嘅天燈。喺呢一日，將心意送到天上。